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好歡迎 Rocco 嚟咗香港同我哋一齊玩。大家都知道香港嘅廣東話係博大精深㗎啦，有咁濃撩，有咁騎呢得咁騎呢㗎嘛。係啊。咁今次咧，我就要考下嚟咗3次香港嘅 Rocco 咧，關於一啲香港廣東話嘅俗語喎。哇！你嚟咯3次就嚟考試咗啊？係啊，真係要㗎。 OK，試下啦，試下。 OK。俗語大挑戰。好，第一個碌角。碌角，嗯真係冇聽過呢個你咩嚟㗎？估下啦。我估下，咁係粗口嚟㗎嘛？梗唔係啦，你點講粗口咧？傻豬嚟嘅。啊，咁樣碌角係關去咩啊？形容詞嚟嘅。形容詞嚟㗎，即係形容人咧，或者係形容一件事。形容一個人嘅。一個人啊，呢個人好碌角，係啊。好蠢嘅事。差唔多，差唔多。咁碌角咧，即係形容一個人咧笨手笨腳，成個粉角咁樣，木頭木腦嘅人。即係唔係粉腸啊？唔係粉腸，兩樣嘢嚟嘅。好，下一個。廢水。廢水同埋廢柴係咪一樣啊？都唔一樣嘅。廢水係一個物件嚟嘅，你應該都成日會掂到佢嘅。成日掂到佢廢水、廁所水、唔係，屎水，你會掂到屎水？唔會啊！係咯。你話係咩一樣嘢？咁樣廢水個水係廢咗，廢物嘅廢，水就係飲水嘅水。雨水冇可能啊嘛！ Okay. 咁我真係唔知哦。咁廢水咧就即係我哋香港成日都行下街都會好想飲嘅手搖飲啦。好，哦，係咪啊？好，第3個揸流灘。揸流灘啊！哇，呢個成日聽過，因為成日睇 DVB 嘅戲咧都有聽過，但係唔知咩意思喎。好打。揸流灘我講噶啦喎，表示咧一個人咧偷懶啦、好馬虎嘅人咧就哇你咁揸流灘嘅做嘢。原嚟咁樣用啊呢啲嘢。係啦。OK。好，第4個咯喎。得。好揦脷。好揦脷，講一個人係咪好邋遢嘅意思啊？唔係。唔係啊！好揦脷嘅意思咧，即係代表好貴啊，好昂貴嘅。哇，好揦脷喎咁樣。咁呢個價錢好揦脷。係啊，唔得啊，唔合格。再嚟第5個老粒。老粒，綁架。啱喎，啱咗一個啦，終於。下一個第6個賣街食井水。哇，咁長嘅呢個真係冇聽都未聽過喎。你估下啦。我揾個老師先喎，有冇老師介紹？老師。你打啦，你打。點樣？你講。嗱，其實咧，佢係形容一個人咧好窮啦，即係佢好窮嘅時候咧，佢就連井水都要出街揾啊！而家揾到井水未？唔掂咗啊！我揾救星啊！好，我揾一個人好出名嘅喺香港。好，俾個機會你揾人。火姐。阿 Rocco 咧，係喎，聽咗你恰我嘅人喎。係啊 ，Rocco 嚟咗3次，淨係答啱到一題。今次咧，我就要考下你啦。好，我都驚啊，俾人揼。好嚟啦喎！好，張中和。哇！一嚟就俾條咁難嘅我嘅。嗱，呢個咧可以係普通話嚟嘅，睇下你啦。張咩啊？張中和。喂，唔得喎，真係唔得喎，阿玉你細力啲喎。嗱，呢個咧係潮語嚟嘅。張中和潮語呢個真係唔得，呢個真係唔得。唔得，尊重我。再嚟多一次，張中和，即係佢咧即係尊中和咁解啦。係啦，普通話嚟嘅。喂張中和，再嚟，I 人 E 人。I 人 E 人，即係一個咧就好文靜係嘅，啦一個咧就好活潑嘅，係啦。 OK，你我真贏咗。好嘅，再嚟，零尊係數目字個零加尊重個尊。咁咧，我諗住係嗰個零尊，係即係個阿爸爸個零尊。唔係，係數目字嘅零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你零尊重啊！哦，再嚟咯喎，學到嘢真係。老 best。
我哋咪老 best 咯。哎呀，又俾佢贏咗啊！好啦，再嚟多個嗯，阿茂整餅。阿茂整餅啊，即是話冇嗰樣整嗰樣哎啦。呀，通水啊，通水，交叉。冇，絕對冇。OK，我哋不如交俾阿玉再問下你啦。好啊。搭沉船係咩嚟？搭沉船啊！哎呀，即係點講啊？就譬如話啦，我咧就好幸運嘅，咁你又麻麻地，咁咧我就話你又唔好搭我沉船啦，我唔侵你玩啦，咁嘅意思咯。OK，我唔知點表達，不過我知嘅。OK，好嘢，好嘢。嗯咁堅秋咧？堅秋啊，即係好打得咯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堅秋，你好堅秋。我好堅啊，好真，好勁。堅秋好勁咯，好打得咯，好堅咯。係啊，係啊好犀利啊！堅秋啊我，堅秋。好，一仆一碌係乜嘢？哇！依個啊，真係俾人打到一仆一碌啊！哎呀，我真係好犀利。都係阿玉好啲。OK，好啦，仲有一個啦，卡拉蘇。卡拉蘇好熟喎。非洲人。咦？着衫好卡拉蘇啊，即係嗰啲人咧着衫着到怪怪咁樣樣咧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可以嘅，可以。俾人嚟玩咗一轉，咁樣唔玩翻你哋轉頭，好似唔啱啊吓 OK，so 你哋有唔有代表派出嚟接受挑戰啊阿玉先啊。 ？OK，好，阿玉你坐定定。好緊張我。我要準備啲問題嚟問你。咁下一 part 咧，不如我哋調轉嚟玩啦，就俾你哋猜下馬來西亞嗰啲語言。OK，好。 Hello，咁啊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咁啊，頭先咧聽講話你挑戰我馬來西亞人講嗰啲廣東話喎，好大膽啊你哋嚇！豈有此理！而家到我考翻你哋馬來西亞嘅廣東話。雖然馬來西亞同香港都開廣東話，但係其實入邊好多嘅字眼都完全唔同意思嘅。而家我考翻你哋兩個。得唔得先？過嚟。得唔得㗎？你哋兩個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問緊第一題目先。喂，你哋今日去茶餐廳要唔要水草啊？我知。飲過啦。呢題送俾你哋嘅，小心食嘢去炸東京㗎，你哋。小心食嘢係炸東京。都叫你唔好亂食嘢㗎啦，食嘢炸東京。都係肚痛。咩啊？肚痛。肚痛唔係，再打啦，唔該。知唔知？估下。先。好大嘅 tips 㗎咯喎！小心食嘢。小心食嘢炸東京仲唔係 tips？知喎。真係唔知。嘢。炸東京唔係。肚屙之後會點啊？唔係肚痛之後點啊？係啦，肚屙咯。跟住之後，你哋要唔要雪底啊？要啊，唔該。要雪底，雪底即係咩啊？我加3蚊啦。哦，即係要冰，OK。咁你要雪底嘅話，要雪底美祿啊，定係雪茶啊？雪茶。雪茶即係咩啊？冰茶。哦，勁喎！咁好啦，咁你飲咩小姐？你飲侵啊，定係奶茶啊？飲奶茶唔該。唔飲侵啊？咩侵啊？侵你又唔知啊？啊，你哋梗係唔知啦。咖啡加奶茶叫侵，香港叫鴛鴦啊。好啦，咁你哋兩個要唔要食羊角豆啊？羊角豆？菜嚟㗎。梗係菜嚟嘅。我賣你去荷蘭豆啊，差唔多。諗下先啦。菜心。菜心芥蘭，嗱，羊角豆咧就叫秋葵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嚟馬來西亞想食秋葵，記得係叫羊角豆啦。
咁啊，跟住之後，大家如果嚟馬來西亞，雖然馬來西亞治安係好好嘅，但係如果有事嘅話，我哋都要揾馬達喎。警察。係啦，啱啦。咁去邊度揾馬達咧？梗係要去馬達寮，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警察叫馬達，警察局叫馬達寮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，你哋兩個中唔中意去寮㗎？玩。係啊，係喎，我叻喎。所以馬來西亞人同你哋講去撩，千祈唔好以為去撩你啊，係去玩嘅意思。咁啊，除咗玩之外嘅話，我想同你哋去食風啊。我先唔同你食啊！風有咩好食啊？即係我食飯唔食風。哎呀，你唔怪得成個飯桶咁啦。我哋去食風開唔開心？梗係開心。你食唔食風？你食唔食風？中唔中意食風？中意。係啊，我請你食風好唔好？好。你睇人哋幾中意食風啊！食風即係去旅遊嘅意思，遊埠啊！所以馬來西亞下次話請你去食風，千祈唔好話唔食啊！一定要去食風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馬來西亞嘅廣東話咧，就同我哋咧就有少少分別嘅。咁而家香港其實出邊咧就打緊風啦，咁同埋落緊雨嘅。咁啊，其實馬來西亞落雨，知唔知點啊？講唔講啊？呢個我想講落水。好叻啊！真係好醒啊你，係啦，叫落水啊。雖然我哋都係講廣東話啊，但係可能有啲分別嘅，有啲出入嘅。咁啊，慢慢嘅話咧，大家嚟到馬來西亞生活咧，都會逐一了解到㗎。